大家好啊！又到暑假啦，天氣咁熱，梗係嚟溜冰場溜冰啦。今日就等我教大家點樣喺冰上面華麗轉身。Let's go！喺花式溜冰入面，我哋通常都會做一啲步法，要嚟前轉後或者後轉前。以下就等我教大家幾個常用嘅轉身方法。第一個動作係 left 同 right 嘅 forward outside free turn， 左腳同埋右腳嘅前外三字轉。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扶住牆做，左手扶住牆，左腳轉左邊，右手扶住牆，右腳轉右邊。成個動作都係單腳嚟嘅。喺我哋單腳跣緊嘅時候，會分 outside 同埋 inside， 即係腳嘅外側同埋內側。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做一個 T 字腳推冰，然之後深屈膝，將隻左腳轉去 outside 打側。打側之後，我哋向前跣單腳，跟住跣到去中間嘅時候，將個重心踩實個腳掌，向左邊轉，褪後 inside。當轉身嘅時候，我哋將個重心放晒喺個腳掌上面，令到個刀身明被傾前，壓實個腳掌，等你可以轉身。跟住我哋可以練習上半身嘅動作。首先將左手轉去後面，同埋個頭一齊，跟住我哋將個身擰過去。記住我哋呢個動作呢，要轉咗手同埋頭先，然之後先到個腰，然之後到下半身轉，形成一個好似扭毛巾嘅動作咁樣。而另外一邊都係一樣，不過將所有嘢調轉晒。跟住我哋都可以練埋褪後單腳線。咁我哋可以喺個牆嗰度單腳咗先，跟住拱個牆褪後。褪後嘅時候記住，如果係左腳就左手喺前面，如果係右腳就右手喺前面。褪後嘅時候，我哋要加埋伸直隻腳線，等我哋嘅力量褪後會更加大。練好咗之後，令到我哋個單腳褪後平衡更加穩定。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嘅重點就係我哋要喺一個圓形上面轉。轉嘅時候記住要轉咗手同頭先，跟住先轉個身同隻腳。轉完之後要伸直。同埋我哋轉完嘅時候，千祈唔好轉太多喎，我哋要 hold 翻隻手喺前面，等我哋唔好轉過籠。第二個動作就係 forward inside free turn， 即係左右腳嘅向前內三字轉。我哋可以扶住個牆。轉嘅時候記住呢，我哋踩實個腳掌，用後腳嘅擺動嚟幫助你轉身。我哋都可以企喺度練習個上半身，同歐西一樣，轉咗手轉咗頭先，跟住用後腳擺動轉身，左右都係一樣。首先我哋右腳開始，記住手同腳係相反嘅。記住做呢 free turn 嘅重點嘅時候呢，我哋要呢轉手同埋頭，頭呢要望你要轉個方向。如果你望住隻腳就轉唔到身噶啦。第三個動作係 left 同埋 right 嘅 forward inside open mohawk， 即係左右腳嘅向前內莫霍克轉。首先我哋又可以扶住牆，練轉嘅時候嗰個姿勢。兩隻腳要深屈膝，兩邊腳尖指兩邊。而左腳呢會比較前少少。首先我哋 T 字腳深屈膝，右腳向前 inside， 轉之前將個左腳擰開腳尖，放落去嘅同時後腳要向前踢拎起，褪後變咗左腳 inside。跟住我哋練習上半身，我哋分前、中同埋後三個部分。轉嘅時候，我哋個頭要一路跟住轉，如果唔係就轉唔到身噶啦。呢個動作嘅重點係我哋轉嘅時候要深屈膝，擰開個尖，擺腳嘅同時要向前踢後面隻腳，等你容易啲可以轉到重心。記住呢個動作手係唔需要轉嘅，所以我哋同手同腳就 OK 啦。最後一個動作就係 left 同埋 right 嘅 backward outside open mohawk。
亦即係左右嘅後外莫霍克轉。首先右腳褪後單腳線，跟住左手左邊頭另外一個尖向前轉身，後腳推冰向前，而右腳就係調翻轉。個動作嘅重點係要屈膝擰開個尖，同埋望你要轉嗰個方向。跟住我哋就可以運用翻頭先向前同埋褪後嘅摩學，我哋可以前交叉做向前嘅摩學，轉嚟褪後，跟住再後交叉轉身向前，兩邊都係一樣。只要我哋學識以上幾個步伐，跟住我哋可以冰上面隨時好似跳舞一樣，轉身褪後，轉身褪後，係咪好 free 呢？今集嘅時間教學又到呢度啦，記得 follow我、點讚同俾個留言我啦，拜拜。